會發現得翻單一脫水程序燈着咗，唔同嘅脫水轉速、唔同時間倒數撳開始就定係揈乾貨，你有啲衫用人手手洗，手洗完之後又唔想自己用人手擰乾喎，咁啊部機可以獨立幫你㗎啦。咁另外你如果需要過水脫水就扭落嚟下載模式啦，過水脫水、脫水轉速都可以選擇嘅。即係呢個自定模式，呢個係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咁另外你部機有蒸氣循環㗎，蒸氣清新粉紅色字呢個。而家講緊蒸氣清新即係齋蒸嘅啫，幫你消下毒嘅啫，殺下菌嘅啫。咁但係60溫度，啲衫要受到呢個溫度先好用啦，否則甩色縮水變形公司亦都係一律不配嘅。上邊防敏感，蒸完先至同你做洗衫過水脫水嘅。咁水溫60度冇得改變啦。即係防敏感都有蒸嘅功能，都係熱嘅，都要啲衫知道係受得熱先用一個防敏感。係啦。上邊普通白色呢啲字啦，前面有條粉紅色線，代表係有蒸氣，不過未着，你亦都可以着，所以你一着你就會見到嗰個溫度咧，就會跳咗上，着咗呢個蒸氣就會跳咗上溫度，跳咗上60噶啦，時間亦都會拉長。咁凡係蒸衫或者係乾衣嘅話咧，因為佢要煲水或者煲空氣時間會偏長嘅，呢個都需要注意翻。到最後啦，如果洗完衫摸個機桶發覺立次次，即係代表你落嘅洗衣粉、洗液、柔順劑太多啦，我哋建議你洗一洗部機，同埋下次落翻少啲洗衣粉、洗液。滾筒清潔大概1個鐘頭3個字至1個鐘頭9個字。新機嚟講呢，我哋一般用得乾淨嘅話呢，頭1年半年洗一次啦，第2、第3年就1季洗一次啦。3年打後最密都係1個月洗一次。咁滾筒清潔使唔使落坊間嗰啲，即係好似日本城買嗰啲？其實如果你冇積佢，你啲鹼唔係話積咗喺度好耐咧，就冇咩需要用嗰啲嚟洗。即係就咁滾筒清潔就會幾好，即係有時啲毛㗎嘛，嗰啲佢會清到㗎啦。毛就如果你用到佢發毛就清唔到㗎啦，因為你漚得太耐啦啲鹼。咁所以平時你保持得佢乾淨，其實就唔會有嗰啲特別嘢污糟嘢喺度。